係，我呢個報警變晒樣喎。係啊，搞到好激嘅而家。係咯，我觀眾一見到咧，知道，咦，有位老朋友嚟咗啦。係啊，即刻請位老朋友嚟啊！有請，蛙王哥，好嘢好嘢，歡迎晒歡迎晒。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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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請坐。色彩繽紛，係咯，為大家介紹下呢位咧就係蛙王郭孟浩啊，其餘4位咧禽獸戰呢個隊員，麻煩你介紹咧。哦，蛙王咧搞咗呢個青蛙藝術咧有20幾年㗎啦，自稱蛙王。啊，呢個咧就禽獸戰隊嘅隊長喎，自我介紹下。我係 William，我係劉龍，我係丁仔，我係 Eagle。哇，犀利啊！每個人個名咧都特別嘅，淨係佢哋個隊伍啊就已經特別啦個名。啊，咁啊其實阿蛙王，不如解釋下點解叫蛙王，同埋佢哋點解會叫禽獸戰隊個名咁特別嘅啦嚇？哦，呢個咧青蛙自稱蛙王已經有好耐世界㗎啦，咁咧就唔想自己解釋，咁呢個禽獸戰隊睇有啲咩？嗱，其實咧所謂禽獸咧就即係有個好特別嘅意義，你解釋一下啦。而點解禽獸戰隊咧又係禽獸講起咧？其實好多人都覺得禽獸係一個負面嘅嘢，我哋就要特登揀咗佢嚟變成一個正面嘅嘢。而戰隊咧，而貝多芬講過有一句名言咧，就係不甘平庸嘅人，每一日都係佢嘅戰爭。所以我哋要叫戰隊，我哋係不甘於平庸嘅。哦，原來好嘢，幾中意嘅。喂，佢個名啊特別啦，直見嘅展覽都好奇妙嘅喎。係啊，佢個名叫做《蛙王與禽獸活擊搞笑照片裝置展》。係咪活擊先？嗱，佢依家啲世界藝壇咧最新咧就將呢個行為藝術豁出嚟咧，叫做活演藝術。咁有個活字啦，擊咧即係我哋可能係一種好投入、好出位嘅一種嘅創意精神嚟㗎。咁啊活擊咧就係話將呢兩樣結合咗，產生一個新品種嘅行為藝術。哦，嗰個隨時可以變好多樣嘢㗎喎，真係。係啦，我哋平時影埋好多相嘅。係啊，你講起相就啱啦。嗱，因為咧即係平時影相咧，可能即係大家即係好市正咁企度燒嘅影喎，但係你哋唔係嘅，你哋好即興嘅係咪咧嚇？係啊。有冇話特別設計過點樣去影嘅你係？其實咧就大部分都係好即興性嘅，喺現場特定環境就做㗎。而家我哋示範一下，1、2、3，去！哇，係咪啦？咁啊已經完成咗1秒鐘嘅活擊表演攝影效果㗎啦。佢哋可以隨時變乜變乜啦，我哋嘅做邊條蛇得㗎啦，係咪你？係咪？係啦。好。啊，而家咧由 Eagle 咧去將呢條蛇發展演繹，可以帶住嚟四圍行得㗎喎。走出嚟睇下點樣先嗱，我哋俾啲。動作，又影相啦！喂，佢哋台身除咗呢個掌擊嘅響之外咧，佢身都響嘅喎，係咪啊？冇錯。流羅睇下有啲咩動作可以發展啊！哎呀，好嘅。哇！好真係喎！啊，同埋朱我發覺佢哋影相咧好特別嘅嚇，唔係咁樣影嘅，即係即興咁樣影嘅，隨時影嘅。如果影我，又影你一張啦。咁影相我見到你嗰度有一張相好有代表性嘅喎。係，我哋解釋下好唔好啊？嗰張咧應該就係典故啦。1981年咧，我就從美國翻嚟咧，就發展咗第一張嘅用身體做嘅人體裝置作品，同埋而家咧就嗰啲活擊啊行為嘅嘢咧，好有密切關聯性嘅噃。係，咁有啲咩技巧，有咩竅門？你啲活擊相，哇！你影咗張又影一張啦。係啦，即興。所謂生活即作品啊！我哋將呢啲生活嘅行為記錄咗之後咧，由咧劉羅講一講。我哋將我哋生活嘅藝術嘅相用為呢個多元智能視像空間嚟嘅創作手法嚟表現出嚟嘅。係哇，講出嚟都好文藝喎，講到真係好學術性㗎嘛。係啊，大家咧，如果真係想睇到佢哋呢個展覽咧，就可以由而家開始，直至到5月25號去到香港站嗰度咧，就可以睇到呢個咧，即係咁出位、咁特別嘅展覽啦。係咁啊，好多謝啊，為我哋搞到咁好嘅氣氛喎，多謝你哋啊！哎呀，整啲嘢，改佢一改，呢條頸巾變咗條肩巾，係落去肩度嘅，好嘢嚟㗎。咁而家咧，我哋趁呢個機會啊，睇睇清泉篇有咩啟示。嗱，下星期咧喺文化廣場，我哋再見面喎。仲有精彩嘅節目介紹俾大家㗎。好，到時再見。拜拜。拜拜。